魔法少女們，等我今次教大家由日常裝轉 party 裝啦。party 裝嚟講，眼妝係好重要㗎。首先我就會用 MJ Line Hunter 眼線液補一補條眼線先，然後我就會再用轉光眼影盒，我會拎左上角嘅白色眼影搽勻成個眼窩，然後會拎右下角嘅淺綠色搽喺眼頭嘅位置，跟住就會用墨綠色搽喺眼尾位置，可以落重手啲都 OK 㗎。然後我就會再用原彩魔法眼線液嘅限定紅色畫喺眼線上面，其實只係需要畫喺眼線嘅尾巴部分就 OK 㗎啦。然後我就會再用呢支閃亮魔法眼線筆天鵝湖之夜限定版搽喺下眼線，營造一個小小嘅臥蠶。我哋跟住呢就會再攞轉光眼影盒嘅淺綠色搽喺下眼尾嘅位置。然後我哋就會再攞甜蜜胭脂輕輕印喺我哋微笑凸起嘅地方，跟住我哋可以用 Lush King 睫毛液搽喺睫毛上面，將條睫毛有咁長就拉咁長，有咁濃密得咁濃密。下一步我就會用閃耀唇彩嘅毒蘋果色搽喺嘴巴比較入邊嘅位置。當然唔好漏咗我哋唇山位置啦，嘴唇中間嘅位置可以印多少少 lip gloss， 令到成個嘴唇嘅立體感更加突出㗎。最後當然要攞我哋限定魔法樂章變裝組合4，將佢搽喺應該要 highlight 嘅位置啦。成個 Christmas party 嘅妝容就咁就完成啦。Majolica，我哋下次再見啦。Merry Christmas!